鬧下 Edward 或者太我哋難明啦。係啦，或者我哋再解釋多一次俾你聽都得嘅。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到嚟 Buy Sell Buy VR 嘅 channel， 我係你大溫哥華地產經紀 Billy。Hello， 大家好，我係 Edward。Billy， 我哋上一期就同觀眾講解咗呢個 BC Assessment 政府嘅點樣去睇啦，同埋當中有咩需要注意嘅事項喎。呢一期呢，我哋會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從業咗咁多年對呢個 BC Assessment 同埋呢個地稅之間嘅一啲嘅迷思，同埋我哋發現咗兩個重大嘅錯誤喎。不如你同觀眾講解下我哋第一個迷思、第一個誤解係乜嘢啊？好啊，其實有好多屋主呢，佢哋都會覺得 BC Assessment 會直接影響到佢每一年要交嘅地稅嘅喎。咁其實唔係咁樣嘅喎，因為你諗下，如果 BC Assessment 嗰一年升咗1倍，唔代表你嗰一年你嘅地稅就要交多1倍嘅喎。同一樣就係如果你 BC Assessment 譬如跌咗一半嘅，咁唔代表你嗰一年可以交少一半嘅地稅嘅喎。咁其實首先我哋要理解到市政府係點樣去計算呢個地稅嘅。咁呢一個地稅呢，其實市政府呢每一年呢都要做一個所謂嘅 budget， 一個預算啦，就係睇一睇佢嗰一年嘅開支係幾多。咁佢嘅開支呢，可能係包括咗佢嘅基建啦、佢嘅服務啦，譬如佢哋嘅學校啦、佢哋嘅社區中心啦、道路啦、佢哋嘅 transportation 啦，將所有嘢加埋一齊嘅時候呢，就會形成到呢一個所謂嘅預算。咁呢一個預算咧就會分攤咗喺佢呢個市區入邊每一間房屋作為一個地稅。咁所以其實地稅係咁樣去形成嘅，就同呢一個 BC Assessment 咧冇一個直接嘅掛鈎嘅。咁或者我哋喺下邊睇3個例子，可能大家會清晰啲理解到究竟係點樣去影響得到你嘅呢個嘅地稅啊。嗱，我哋第一個例子先講就係市政府今年咧，佢嘅預算咧係需要100蚊。我哋呢個市政府入邊咧，淨係得2間屋嘅啫。每一間屋咧 ，BC 政府估價咧都係100蚊。咁2間屋加埋就係變咗200蚊啦。咁個稅率咧就係市政府需要收嘅100蚊，除翻城市入邊所有嘅物業夾埋嘅屋價就即係200蚊啦。咁個稅率就變咗係50%，乘翻去每一間屋嗰個屋價。咁喺我哋呢個例子就係100蚊啦，所以就係100蚊乘佢0.5。所以咧今年咧每一間屋個稅收咧就係50蚊。咁喺我哋第二個例子咧，如果我哋睇市政府都係仲係需要100蚊嘅稅收，但係2間房屋咧由100蚊升到去200蚊，即係升咗1倍喎，佢哋嘅價值。成個市區入邊嘅房屋咧個總價值其實就係400蚊。我哋個稅率咧其實就係100蚊嘅稅收除翻去400蚊嘅總價值，就等於25% 嘅稅率。個物業升到去200蚊啦，咁所以就係由200蚊乘佢0.25，咁就等於咧50蚊要交嘅地稅。咁你可以睇得到咧，第一個例子同第二個例子咧，其實都係淨係俾50蚊嘅地稅嘅啫。但係第二個例子咧，佢嗰個屋價咧係升咗足足1倍嘅喎。咁或者我哋睇下第三個例子咧，就係依然咧市政府需要100蚊嘅稅收。但係咧屋價跌咗一半，就變咗而家每一間屋咧淨係值50蚊。咁所以2間屋夾埋咧，其實就係個總價值咧就係變咗100蚊。咁稅收100蚊除翻總價值100蚊，就等於100% 啦。咁因為每一間屋咧今年而家係值50蚊，咁乘翻佢100% 嘅稅率咧，今年需要收嘅稅收咧，其實就係50蚊一間屋。咁你可以睇到3個例子入邊，其實稅收咧每一間屋都係俾50蚊，但係第二個例子咧升咗1倍，第三個例子咧其實係跌咗1倍。咁所以我哋可以睇得到咧，其實所謂嘅地稅最重要嘅因素咧，係處於咗喺市政府需要幾多開支，需要佢個 budget 有幾大。咁唔係淨係睇 BC Assessment 你個政府估價嘅。咁或者阿 Edward 你又講下你第二樣揾到最大嘅錯誤係乜嘢呢？好啊，今年出咗最新嘅估價單之後啦，好多客真係揾我，因為都好 surprise 係跌咗好多啊。咁佢哋問我，哇，究竟係我地稅升定跌啊？咁樣，因為佢哋未必好似你咁樣知道我原來係咁樣計噶嘛。
咁我都幫佢睇一睇喺估價單喺政府佢哋有冇一個官方嘅解釋呢？俾我發現原來喺個估價單上邊呢，係有咁樣嘅一個 chart， 去政府就係話睇一睇對比你同一區個升或者跌嘅。但係呢度最緊要講一個新嘅 concept 俾大家呢，就係 average change， 意思就係話唔係每一間屋每一年都一齊 double 啦，一齊跌一半啦咁樣噶嘛，可能你升得多啲，我升得少啲咁樣嘅。咁呢個就係個平均嘅升幅或者平均嘅變化。咁或者呢度我都同大家舉一個例子啊，去更加容易去睇一睇嘅。咁依家由2間屋變咗做3間屋，每一間屋呢個估價都係100蚊。咁政府今年需要呢都係收100蚊嘅稅收嘅。咁按照翻你個公式去計呢，每一間屋需要俾係33個3。咁呢個比較簡單易明啦。咁去到第2年咯，House A 佢係由100蚊變到100蚊。換句話嚟講呢，佢係冇變化嘅，佢個變動係0。咁而 House B 呢，佢由100蚊變到150蚊。咁所以佢嘅升幅咧係升咗50%嘅。咁而 House C 咧由100蚊變到200蚊。咁所以佢個升幅咧係升咗100%。咁佢個平均嘅升幅咧係50%嘅。咁我哋再用翻你嗰個公式去計啦，咁就得出今年佢哋需要俾嘅地稅就係咁樣嘅。咁而 House A 我哋睇一睇，按照翻政府嘅解釋咧，佢嘅變化係低過個平均嘅變動。平均變動今年係50%喎，佢嘅變動係0。咁按照政府嚟講咧，佢係需要俾少啲地稅 likely 啦。咁所以呢度佢今年淨係需要俾22個2，咁比起舊年嘅33個3咧係低咗。咁政府冇錯啦。咁而 House B 嘅話咧，咁佢個變動咧係50%，平均變動都係50%。咁佢係需要俾33個3，政府都冇錯喎。咁而 House C，咁佢個變動咧係100%，平均變動係50%。咁按照政府咧，佢需要俾 likely 啦，需要俾多啲嘅地稅。都冇錯喎，今年佢就需要俾44個4嘅。咁其實錯咗喺邊度呢？呢份表嗱，政府咧成日就會 assume 地價永遠只會升，但係佢冇諗過原來地價係會跌㗎。咁我哋可以睇一睇第3個 example 啦。咁當我哋一開始咧，每一間屋都係100蚊為起點啦，去到下一年 House A 佢就由100蚊冇變動，都係變到100蚊，佢嘅變動就為0。咁而 House B 嘅話咧，佢就跌到75蚊喎。換句話嚟講咧，佢個跌幅係25%嘅。咁而 House C 咧，佢就由100蚊跌到50蚊。咁佢個跌幅咧就50%。咁我哋個平均變動 average change 咧就係25%。但係呢個就係重點啦，要記住我哋呢個變動咧係跌咗25%，而唔係升咗25%喎。咁我哋套翻你之前個公式啊，去睇睇今年佢哋需要俾嘅地稅。House A 今年反而係需要俾44個4。我哋以為佢跌得佢個變動比較少喎，因為佢嘅變動係0啊嘛，平均變動係25啊嘛，咁佢唔係應該需要俾少啲嘅地稅嘅咩？咁但係呢個就係錯誤嘅地方啦。我哋成日就 assume 佢個變動永遠係升，但係呢次咧係唔同，因為佢跌咗0%，average 係跌咗25%，所以反而佢係需要俾多啲嘅地稅嘅今年。咁而 House B 咧，今年需要俾33%，就因為佢跌咗25%啦。咁但係 average 平均跌咗25%，所以佢需要俾嘅地稅一樣冇變動。而 House C 嘅話咧，佢今年係跌咗50%，咁而平均係跌咗25%嘅喎。咁我睇翻佢今年淨係需要俾22個2啦，因為佢個跌幅係勁過 average 嘅。聽落去都係有少少深奧喎，有少少難明喎，可唔可以講得簡單啲啊？我都盡量去將呢個例子去 simplify 㗎啦，因為當中其實牽涉到好多嘅因素嘅，有好多數字喺度。係啊，所以我哋團隊咧特登做咗一個懶人包簡化版嘅一個 chart 俾大家啦。如果你個房屋個估價係上升咗嘅，而你對比翻你同一區去做一個預估嘅話咧，咁可以參考翻政府嗰個 chart 係冇問題嘅，可以睇一睇呢個 chart 去做一個評估。咁但係相反，如果你個屋價係跌咗，而對比翻你同一區個跌幅去做一個計算嘅話咧，可以參考翻我哋做出嚟嘅呢一。咁都希望呢條影片真係可以盡量去幫觀眾去解釋呢個問題啦，去解答咗咁多年嚟大家對呢個估價或者地稅個疑惑啦。
咁如果你覺得呢個解釋真係太悶啦，或者太深啦，都歡迎喺下邊留言俾我哋，或者 DM 俾我哋，鬧下 Edward，或者我哋太難明啦。係啦，或者我哋再解釋多一次俾你聽都得嘅。咁或者如果你想要了解其他關於地產相關嘅問題啊，或者有咩建議啊，有咩 comment 啊，都歡迎你可以俾我哋嘅。咁都歡迎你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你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